你又揾乜份報紙啦？學聲大發啊！啱啱瞓醒好開心啦，係咪啊？望住個鏡頭，咦，吸聲大發啊！跟住，哦，抓，哦，抓，點解好似又唔同咗樣咁嘅細佬你？好奇怪啊！喺個鏡頭裏邊個樣。好似大頭怪 B， 會唔會怪 B？睇下個身又咁長。我吸聲大發，緊。哦，抓，係咁望住個鏡頭嘅你。哦，抓。算係差唔多啦，尤其是留意下都盈利嘅增長空間咧，又唔係話太吸引。但係拍咗呢香港但係個即係對於和個 size 嚟講咧，又唔係話十分之重要啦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嚟講，即係話喺2332呢個層面，如果之前喺低位買嘅投資者，都係趁反彈咧就沽咗係嘛。咁如果你話之前喺高位買嘅投資者，我都會建議。喂，做乜打嗝啊你？屙紙啊係咪？係咪想屙紙啊？望住天花板嘅傻笑。啊先。啊！食咗啦。哦，同媽咪嗨，嗨同媽咪嗨，哎呀，做咩揈開佢隻手啊你？扮嘢。
0.11就買入嘅，咁咧我就扮嘢，扮嘢，係咪啊？咁我見今日咧下晝咧就另一個主持咧就話唔好放住，咁啊好多陣先，咁佢啲放好都唔放好咧，係我會咁講啦，其實呢啲股咧就唔應該放嘅，升上去咧就關乎私有化呢樣嘢嘅，咁但係雖然私有化其實好難可以掌握到，我唔係個大股東，就更加難掌握，係啦，就都好難掌握到嘅，咁如果你話私有化啲消息冇嘢真理嘅話咧，其實就應該走咗佢。咁但係如果又係落空嘅話咧，佢個股價咧隨時咧佢都翻落去跌4000嘅話，其實就唔值得搏嘅。咁啊都有啲人講咧，就算即係當年豪裕呢啲位買，咁啊而家佢差唔多嘅話咧都好肉嘅。咁但係即係話睇下你自己個心態。但佢俾基金衝擊到你又覺得即係呢個角力可唔可以撐下佢咧？我覺得就係好難去憧憬一樣嘢，就係話。咁但係嚟講咧，就係話資金而家會唔會有咁好嘅牌？大家要留意下。究竟係咪真係會實際上？哎呀，唔好喊啦，影衰晒俾媽咪睇啦！咁樣睇就識得。好啦，放低個到你啦。你望下佢，你望下佢，啲 B B 咁曳嘅，一抱就唔喊啊！你望下，仲要喺度練。我喺邊？哦，腳啊！